live 啦，而家 delete。OK。Hello，大家聽唔聽到？Hello，大家好啊！依家啱啱9點啦，等大家有機會入嚟啦。好暗，係咪好暗？咁啊，係咪好啲？Hello，聽唔聽到啊？聽唔聽到啊？Hello，大家好，Hello，大家好。Hello，等多大概5分鐘啦，睇下你哋可能而家食緊飯或者準備緊。好耐都冇做 live 啦。而家9點鐘，個天氣都仲幾光猛下喎，見到都仲係光光地喎，犀利喎。其他譬如如果喺香港或者越南嘅話呢，就已經黑晒㗎啦，應該6、7點就已經。Hello。睇到我今次排晒啲嘢食啦，就係我去完旅行返嚟啦，咁就想分享下些少嘅戰利品啦。咁就都唔係買咗好多嘢今次，因為都好似唔係裝得好多感覺。雖然幅相你哋都見到啦，都係買咗，睇到好似都唔少啊。但係都因為每人都係得限一個篋嘅啫。咁一個篋嘅話，再加一個手提行李嘅話，其實真係裝得唔多。咁呢啲一包包呢，一包包都脹卜卜咁，都幾亞訂啊！佢哋都，所以買得唔多啊。咁啊，下次有錯呢次嘅去旅行嘅一個嘗試啦，就會下次會去到當地就買一紮 snack 試下先，睇下邊啲好食，咁之後就可以再篩選，慢慢去睇下邊啲係需要嘅，或者邊啲係好介紹俾你哋啦。咁好啦，咁就都幾興奮啊！今次其實去咗有3個地方嘅，咁有福岡啦，然之後去咗返咗香港，然之後再去越南，越南就係最長時間啦，咁就去咗總共3個禮拜嘅。咁喺嗰度係我第一次去胡志明市啦，咁其實都好有趣嘅嗰個體驗啊，好唔同，咁都可以分享下俾你哋啦。好啦，咁就首先講下啲 snack 先啦。咁而家就係去咗2個地方，咁我就買咗少少 snack 試下啦，都唔係話好多嘅。咁我覺得有啲都幾值得介紹㗎，譬如
呢個啦，呢個咧係一個櫻花蝦餅啊，脆脆地嘅，好似類似黃黃咁樣嘅口感啦，個脆卜卜啦。咁係喺福岡機場度買嘅。咁呢個喂，sorry 啊，因為啲燈光好似唔係咁好，咁我盡量俾大家可以 cap 圖啦，cap 低。如果你哋有興趣都可以買。咁我就買咗一盒試。我覺得福岡其實都幾方便咯，因為你一出嗰個機場咧，之後你如果係住Hakata 或者係嗰度嘅話咧，你其實10零分鐘搭的士已經可以出到去市區啦，你唔需要搭火車啊。咁我覺得呢個真係好方便，因為你知搭火車有陣時等車又要預時間啊，即係你要預鬆啲時間 in case 有啲咩事或者你漏咗即係一班車，我都試過，都幾緊張下，坐成個零鐘咁樣火車，如果由Osaka 坐翻去機場，或者如果你喺京都走嘅話，其實都幾遠下㗎。好啦，咁就呢個蝦餅咧喺福岡嘅機場買，咁福岡機場入邊咧有間店係任你試嘅喎，好多嘢都俾你試到嘅喎。咁啊開嚟分享下啦，佢個包裝係咁樣嘅，個天字啊，睇下點樣可以俾你哋睇得清楚啲，係啦，咁樣好啲。咁佢係一包咁樣嘅餅啦，好脆喎呢個，好味呢個，好薄身嘅，你睇到佢哋呢個係做得，我覺得幾好食，咁就所以唔係買得多，都係買咗一盒咁大把啫，即係試過好味啦，我就覺得買咗翻嚟試下，因為其實都個盒都幾壓頂下，咁啊試下咯，好香啊呢個，佢櫻花蝦個蝦味咧好香，同埋佢好薄身，幾好食喎呢個，下次要買多啲。攝啊，周圍攝下揾地方攝。呢個我覺得值得推介，好好食。咁咧喺福岡機場，我有樣嘢都係好後悔冇買多些少嘅，就係我去到嘅時候，佢有呢啲嘅，唔知大家知唔知啊？Sugar butter sand tree 嘅餅乾啊！佢呢啲餅乾咧〜呢個餅乾好好食嘅喎，咁佢喺71咧，71同呢間餅店咧，佢都有做 crossover 咧，好平好多嘅。咁佢包裝可能冇咁靚啦，但係我去嘅時候係5月份，咁佢係士多啤梨味嘅季節啦，即係問味啦。咁佢就有出呢啲士多啤梨味嘅限定版，咁我就買咗幾包士多啤梨試下啦。士多啤梨都幾好食。咁呢個咧就係香印提子啊，佢係 limited 嘅，咁我係去到機場先至見到有。咁我去開頭就唔知好唔好食，亦都冇得試啊呢啲餅。咁但係當我最尾再兜翻去咧，已經俾人哋掃晒啦，所以我係好後悔冇掃多幾包。我唔知道個味道如何啦，係未拆嚟食。咁有啲嘢食我可能都唔可以拆，因為我都要送出去俾啲朋友啊，咁樣做一個手信咁樣啦。但係我覺得，如果你哋見到呢隻餅嘅話，不妨試下啦。同埋，如果係限量版嘅味道咧，呢啲香印提子你都可以真係入手買多幾包，睇下有冇機會可以攝到你哋喼度，我覺得都唔錯。士多啤梨咧，我覺得好味嘅。咁我呢度都有啦，嗱，佢啲獨立包裝幾好喎，因為你可以食嘅就拆一包，又唔怕腍，咁又你中意幾時食都得啦。佢呢啲餅咧好香，士多啤梨味嘅，黐線，勁香咯，睇下係咪喺度啊？好似唔係好睇到，睇下盞燈幫唔幫到？睇下呢啲
哇！呢啲餅乾佢入邊呢夾住係士多啤梨㗎，咁一塊塊寫住 butter tree， 都係好脆㗎，好鬆脆啊！試俾大家睇下。好香士多啤梨味。呢個時候呢，佢就係士多啤梨季節啦。咁如果你係秋季去呢，呢個係我喺廚房度揾到一包，攝咗喺度，已經過咗期啦。不過俾大家睇睇呢，佢呢度有 crème brûlée 嘅味道喎。咁呢個都好正㗎，我覺得你哋記住買呢個。我睇翻我上次嘅戰利品片呢，我都唔記得咗介紹佢，所以今次就介紹翻啦。去日本啦，71呢，記得殺去就要睇呢隻餅啊！我成日都入去，同我屋企人，我媽咪都中意。唔知我媽咪而家有冇睇緊我嘅 live？ 係啦，咁呢，講完呢隻餅就大家都知啦，福岡呢係呢個明太子係好出名㗎。明太子呢嘅話呢，佢嗰度就有呢個明太子嘅 Pringles， 咁我就佢有1盒、3盒細細盒咁樣啦，咁我就買嚟試一試，唔知好唔好味。但係我見71都幾多人買㗎，有陣時都會冇貨喎，我見到。Hello，多謝 Andy，Hello，Thank you。係啦，咁我就講緊呢個明太子嘅 Pringles， 咁我覺得送俾朋友啊手信咁都幾好嘅。咁佢一盒有3個，咁或者你可以同幾個 friend 咁樣 share 啦，都好好嘅。咁我覺得幾特別啦，明太子味就出邊真係平時唔會有㗎啦，咁我覺得都值得介紹。咁另外一樣呢，係喺嗰個 Pringles 咧就係71啊，或者啲藥房都見到有得賣嘅。71嘅話呢，仲有呢隻嘅，呢啲係類似粟米片Doritos 嗰種嘅咁嘅味同埋個味道啦，但係佢就係一個 consommé corn snacks， 即係佢係一個濃湯嘅味個 flavour 嚟嘅個味道嘅，咁佢係鹹鹹地、甜甜地，都幾惹味嘅一罐仔咁樣啦。咁就好快一打開咧，就好快慢慢睇下電視就會食晒。咁我覺得呢個幾好食，但係呢個又係牙結位咯。咁大嚿嘅話，你就要真係有位要攝啦。咁但係我覺得都好食嘅，咁我就帶咗兩罐翻嚟啦。咁你大家可以 cap 圖，佢做到好似意大利粉咁嘅形狀㗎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嚇？咁樣個燈光嚇，而家好啲啦，幾好食㗎，我覺得呢個。咁我覺得介紹俾大家啦，可以試下啦。佢好似有芝士味㗎，但係我就唔好芝士，所以係啦，大家可以揀自己中意嘅味道嚟試啦。咁日本啲蝦條都好正。日本啲蝦條呢係，我覺得日本啲蝦條好似係鬆脆啲，同埋多啲空氣感咁樣，所以佢係鬆脆咯。咁我就買咗2包味道，一個係九州醬油啦，橙色嗰個，然之後另外呢個係什麼東東呢？呢個係都係醬油，都係醬油味，兩個都係醬油味。呢2個嘅話，其實我有一個試過，我個黃色未試過。咁我覺得通常佢醬油味都幾好食㗎啦，係鹹鹹地。咁呢2隻味就冇，應該都係唔會服㗎啦。醬油味呢2隻我都中意嘅。咁如果喺香港出嘅呢嗰隻我就中意 barbecue 啊，呢個烤味。咁我都好中意食蝦條，我係頭先呢個都係櫻花蝦，所以我又係中意蝦
蝦嘅小食嘅人嚟嘅，嗰個蝦味嘅小食好香，咁就好啱我食咯，自己個人。咁就繼續啦，下一個日本嘅喺呢個都係喺日本福岡度買嘅，呢個又係啲蝦嘅一個雜感嘅蝦 snack， 佢係喺呢個博多阪急店啊入邊地下街嗰度咧，嗰度就咁行下經過買㗎咋。咁我就買咗2包，一包已經死我食咗啦，呢包就係剩翻唯一一包係雜感嘅，就帶翻嚟去慢慢 enjoy 啦。咁我覺得佢呢隻牌子應該都幾好食㗎，我食咗另外嗰隻係就咁蝦片嘅啫，咁我已經覺得好好食。呢隻就係雜感啦，咁我都覺得大家可以 cap 低個圖，佢寫住咩啊？北野啊，好酷呀！睇唔睇到啊？咁好似107、8 yen 咁樣一包啦，咁我就覺得唔錯嘅。有機會嘅話，我都會下次買多幾包。但係最大嘅問題係，你睇佢幾大包，你一擺落個篋度，一好唔小心嘅話，就一定壓碎晒，所以好難買多幾包翻嚟嘅。有時都哎呀，咁不過我都想分享啦。如果大家見到有呢一隻北野嘅蝦片咧，都可以不妨買嚟試下。咁我都係記錄下自己嘅開心嘅一個戰利品分享啦。然之後喺71咧，而家咧有好多呢啲一包包嘅朱古力㗎喎，有呢啲 coffee bite 啊，係咪 bite 啊？係咪 coffee beat 啊？咁佢係入邊係咖啡味嘅，呢啲咧就係啲 wheat puffs 啊 ，chocolate wheat puffs 又係喺71買咁樣100零英，都幾過癮嘅，即係細細粒咁樣朱古力都幾好食。同埋咧而家興另外一隻朱古力就係呢啲喎，而家興呢啲咁樣嘅 macadamia nuts 啦。有呢個金兒啊，又係香印嘅糖啦喺入邊嘅，然之後呢啲杏仁咁樣呢啲都係好平嘅，就係全部都係71有得賣。咁就覺得呢啲細包真係好方便帶落喼度啦。咁你都冇所謂㗎，攝落去咯，攝得幾多得幾多係嘛？咁就係去旅行啦，攝得幾多得幾多。呢個開咗，呢個可以試下，而家即刻俾大家睇睇先。呢個睇到嘛？遮住自己塊面，係啦。好，我上一次拉都已經成半年前啦，好耐冇同大家傾下偈啦。咁佢呢啲一細粒咁樣朱古力嘅咩？睇下先。哇，好濃嘅咖啡味喎，幾香喎，朱古力咁樣。入口都即溶。咦，呢個 OK 喎，中意咖啡嘅人我覺得可以買佢喎，買嚟袋落個袋度，冇咖啡飲嘅時候可以嗒下啲朱古力咖啡，正喎呢個。點解我冇買多啲呢？ Too bad。好啦，下次啦。咁嘅日本 snack 咧，呢個都係可以喺佢嘅Hakata入邊咧，博多吉唔記得介紹嘅，呢啲係空盒嚟㗎啦。不過咧就留翻個盒，但係呢啲都好食㗎。呢啲係可以送俾朋友，都好方便。白嘅百力滋，咁佢有唔同味嘅，中間啡色呢個咧係榛子味啦、希素納啦，綠色呢個咧就係 pistachio 開心果，然之後粉紅色呢啲係士多啤梨，但係呢啲要擺落雪櫃㗎，如果唔係佢會溶咯。咁但係我覺得呢啲一盒盒都幾靚嘅，如果
你可以帶到翻嚟，可以送俾做手信啦，或者自己食都 OK 嘅。咁佢有好多種唔同味俾你揀㗎。咁呢度係我其中曾經買過嘅一啲味道啦，咁所以分享俾大家。因為我上次去日本都好似冇分享呢隻嘅百力滋。好啦，咁啊福岡咧，日本咧就係咁多啦。咁我亦都有去越南啦，越南去咗胡志明3個禮拜，好熱啊嗰度，同埋都係而家我發覺原來佢6月至8月咧係落雨嘅季節啦，所以係好多雨，會突然間落大雨。咁但係你 call 車都啲人都照出去㗎啦。咁有啲體驗啦，就係原來就算 call 架 Grab 嚟坐車咧都幾驚喎，因為咧周圍隔離全部都係嗰啲電單車，咁佢哋雖然唔係揸得好快，但係佢哋會好貼你架車㗎。你坐喺入邊做乘客嘅話，你係好緊張，因為你好驚會有事故發生啊，或者事情咁樣啦。咁我都開頭都好唔慣，我都會好緊張。咁但係慢慢就習慣咗啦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你哋坐 Grab 咧，上車咧係一定要喺右手邊嘅。咁如果你喺對面條街，佢過嚟接你咧，佢見到你唔係喺右手邊嘅話咧，佢或者會就咁走噶啦。因為佢唔俾你上車噶，佢規定唔可以喺左手邊上車。咁所以呢一樣嘢咧就要注意啊，因為我試過有呢件事發生 ，call 咗架車等佢嚟到，然之後佢就就咁走咗啦。就係發現，所以要企啱嗰邊係可以俾乘客上車，就會方便個司機咯。另外一樣嘢就係嗰度嘅冰啦，飲嘢係要小心，因為可能天氣咁熱啊，咁濕熱嘅地方咧，佢可能有陣時嗰個櫃啊，或者可能會唔係太乾淨，咁嗌咗啲冰沙飲咧，就會我自己都試過有少少搞長沙咁樣啦，唔係太舒服，咁呢個就要注意啦。咁啊，另外一點就係我去越南嘅時候，咁我就好高期望啦。咁我自己都好中意食越南嘢嘅。咁喺多倫多亦都已經我哋好有好口福㗎啦，我哋有好多越南嘢食嘅。咁但係就去到越南，我當然會有一個好高嘅期望，會哇好正啦！咁原來發覺喺越南胡志明嘅嘢同我哋多倫多有嘅嘢，其實我哋多倫多水準都幾高㗎咯喎，已經。咁個味道嚟講啦，譬如啲越南粉都或者其實有啲時候好味啲添喎。咁所以唯一分別就係個價錢咯，價錢喺胡志明確實係比較上抵啦，抵食嘅，佢個價錢係好嘅，可能你講緊4-5蚊就會有一碗粉咁樣啦。咁同埋你可能喺多倫多會係涼冷氣，但係可能有啲店咧喺胡志明佢係冇冷氣嘅，咁就可能會有陣時大汗揼細汗咁樣去食碗粉啦，就會熱辣辣啦，會有呢啲情況啦。咁啲地咧，如果你行街，佢可能就會有啲凹凸不平啦，會比較難行少少嘅。同埋佢喺街上咧，因為佢有好多電單車啦，佢都會泊晒喺條行人路度，咁會阻住你去行噶。所以尤其是落雨嘅時候，其實基本上出入嘅話，你都唔會行噶啦。就算係講緊5分鐘，可能你都係寧願會叫車好過，因為太難行啦啲路，揼住雨嘅話。好啦，咁咧就呢啲少少嘅分享啦。咁而家又去翻啲 snack 先啦喎。咁我自己都喺當地做咗少少嘅功課啦。咁就有啲可以 recommend 就係呢個 baguette。佢喺呢個超市有得賣㗎啦，我都有錄影咗佢喺 Winco Winmart 嘅都有得賣。咁佢呢啲係啲
餅乾仔嚟嘅喎，係脆脆地，好似其實都似嗰啲百力滋嘅，但係就大粒啲咯。咁佢甜甜地，有啲蒜蓉嘅香味，佢係一個 garlic 嘅味嚟嘅。咁聽講呢個好好賣嘅喎，咁佢有大包細包，咁細包一包呢啲就好似22,000度咯，呢個價錢啦。咁佢就有三包咧就唔係太大包，細包咧又係咁樣可以送俾朋友食啦。咁呢個我就覺得佢係牛油味重啲嘅一個 snack 嚟嘅。咁如果你哋中意牛油嘅話咧，就啱晒啦。但係我就自己本人唔係太過好牛油啊，所以我就麻麻地。但係佢好香脆嘅，咁所以我都覺得可以介紹你哋食，同埋好多人都中意，佢哋買嗰個篋會塞成10幾包㗎，真係好犀利啊！另外咧就係薯片啊，薯片咧呢隻咧我自己發掘嘅，佢呢隻薯片係Wagyu牛扒味喎，我覺得佢個味道幾好食，幾香脆啦，同埋咁我覺得呢個都唔錯。咁佢有2種味，我見到呢隻咧就係辣嘅蟹膏味，都幾香㗎，我覺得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個牛就好似香啲、好味啲嗱。而家如果你哋要 cap 圖嘅話咧，呢咁樣就會方便你哋睇到啦。呢個就係嘅牛扒，如果你中意牛嘅味。咁咧喺越南嘅話咧，朱古力都好出名㗎，佢係嗰度種植嘅可可豆啦。咁呢個就係叫 Mr. Viet， 亦都好出名嘅一間朱古力店啦，同埋佢做咖啡嘅。咁我就買咗呢個嘅 Dark Chocolate、Mango and Coconut 芒果同埋椰子味，咁我都覺得好似幾吸引，所以我就買咗。但係佢啲朱古力都唔平㗎，我記得嘅話，但係都試下啦，係咪？試下無妨，我覺得。咁其實呢啲都幾靚嘅，如果你一盒送禮嘅話，佢另外一間叫做 Maru 都係好出名朱古力嘅。咁佢嗰度咧有啲店咧係可以入去坐啦，係一個咖啡咁樣嗌啲朱古力啊，同埋試完你先至買啱味道。咁所以我都有拍片嘅，到時咧就可以分享入邊嘅試咗啲乜嘢啦。咁你哋拭目以待啦。然之後另外一個係，呢個係等於越南旺旺啊！大家食過旺旺嘅話都知啦，嗰啲係粟米餅咁樣啦。佢呢就係越南嘅版，佢係都幾鬆化㗎喎，同埋佢係好重嘅，又係牛油味咯。佢有隻肉絲㗎，我趕唔切食啦，因為我帶唔到返嚟加拿大啊。呢個有肉鬆嘅話，咁我食唔切。但我上網做功課嘅時候咧，就見到啲人話肉鬆嗰隻味都好正嘅，同埋有隻雞絲蛋糕添啊！蛋糕做咗放咗啲雞絲喺入邊，我真係第一次聽，我都係冇機會食，因為大家明唔明白？去旅行嘅話，你好想食好多嘢，但係你係根本塞唔落肚咯。你去到夜晚黑，譬如買咗杯雪糕啦，你已經係好飽噶啦，已經有啲時候真係食唔落咯。你係唔想夾硬讚或者食滯自己嘅話，就會咁樣啦。咁呢個粟米餅我都覺得幾唔錯嘅。如果大家中意食嘅話，佢有好多隻味揀嘅。咁好似最出名就係呢一個原味啦、粟米啦，同埋個豬肉鬆、豬肉絲咁樣嘅味。咁我下次有機會試下豬肉絲啦。好啦，越南就係咖啡出名。咖啡咧，我試咗呢隻 Coconut Coffee，我都覺得幾好飲嘅。個係 Instant Coffee 即沖嘅咖啡嚟㗎。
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喺 Winmart 度買嘅，咁佢嗰度都有少少人會沖啲咖啡俾你試啦，你試啱咗咧先至買。咁我覺得呢隻都唔錯，如果你中意咖啡係有 coconut 味嘅話，呢隻我都推介，你哋可以 cap 低佢啦。咁佢喺超市就有得買㗎啦，呢個非常之方便。然之後呢個都係佢當地人介紹，咁我就問佢有冇啲 drip 嘅滴滴咖啡啦，咁佢就介紹咗呢隻俾我，係入邊咧係獨立包裝嘅，佢話都出名嘅喎，咁我就信佢啦，試咗即係試嚟買咗啦，咁就都係會送俾啲朋友咁樣噶啦，咁但係我都拆咗個底啦，聞下好香咖啡味咯，個盒都聞到個咖啡味，呢個你哋都可以試下啦。咁咧喺嗰個 Takashiyama 咧嗰個 mall 入邊咧，佢個商場地下咧做到好似日本咁樣，地下街又係有好多嘢賣啊，嘢食咁樣咧，我就試咗呢個都有拍片嘅，佢係賣好多手信啊 souvenir，呢個我覺得值得介紹啊！你睇下我買咁大盒，成個篋有呢盒嘢就係放咗佢咧，就係我覺得幾唔錯嘅，亦都好想介紹俾大家嘅。佢係一個蝦春卷之類，大家睇到嘛？我睇下先。哎呀呀呀！睇唔睇到啊？劇圖好好食啊！佢個蝦味都幾重嘅，同埋佢脆卜卜。咁佢就係細細包獨立包裝。咁如果你又係買一盒大嘅，呢盒係大 size，大 size 咧係有24包仔，一包包睇下先，可唔可以開到俾大家睇下個底？咦，唔得喎！咦，個底係冇通唔到，但係佢係細細包咯。咁我覺得呢個都可以好值得買翻嚟。我為咗佢捧咗呢盒嘢翻嚟啦，就知道係有幾好食啦。所以就買盒大㗎啦，其他都冇買大 size 啊，就係得佢㗎咋。咁所以去開嘅話，我覺得呢個值得大，同埋佢係呢個係 number 2定 number 1嘅銷量嚟㗎，所以係好食嘅。咁啊，當地咧都有好多嗰啲芒果乾啊、菠蘿乾啊、jackfruit 乾啊之類啦。咁我就唔知啊，喺 supermarket 度執咗包好軟熟嘅呢啲芒果乾，我都覺得唔錯啊，可以買嚟自己食或者送俾朋友做手信都 OK。因為有啲喺呢度自己喺 supermarket 買嘅話，可能會好硬同埋好乾。如果新鮮做嘅話咧，有啲泰國咧係好軟熟㗎，哇！好似佢啱啱曬完就攞出嚟做包，做出嚟嘅話係好軟熟，好好味嘅。咁我就忍唔住試下買包嚟試下。咁呢度應該我就要送俾朋友噶啦。如果我啲朋友試過呢隻係好味嘅，留言話我知係咪正啦呢個，因為我應該唔會可以試到佢啦。不過我就想分享下咯，佢咁樣一包佢係買5送1嘅。咁我都覺得 OK 唔錯，就係咁樣啦。咁仲有喺 Ben10 Market 咧度行咧，咁就執咗個書包仔啦。呢啲佢係可能10蚊到就有交易啦。咁我就學下講價啦。呢啲書包都OK 嘅，即係去旅行嘅時候可以摺埋啦，又可以放開，咁我就覺得幾方便啦。因為呢啲如果喺亞馬遜買嘅話都唔平啊，可能要講緊20幾30蚊寄到嚟，咁我就10蚊雞就可以執咗個啦。咁我就覺得幾正喎，可以粗用啦，嚟去旅行嘅時候劈落個篋度，細細個咁樣就可以
走啦。有陣時出去，因為一個手袋仔真係唔夠裝嘢啊，咁就買個書包啦。同埋呢個都係喺 Ben10 Market 度買嘅一包糖。咁冇啊，呢啲其實好似係啲餐廳平時會派嗰啲免費糖俾你咧，依一粒粒細細粒，佢有啲唔同嘅生果味，就係咁樣咯。咁見到 Ben10 Market 有，咁就執咗包翻嚟。咁佢係有西瓜、提子、可樂、blueberry， 仲有咩味啊？好多味㗎，佢有唔同顏色，你見到全部唔同顏色就係唔同嘅味啦。咁所以買一包試下咯。咁就咁就係我。仲有咧喺嗰個我去咗嗰個當地嗰個郵嗰個 postal office 啊，佢入邊咧你可以買啲 postcard 啦，寄翻去啦，同埋佢入邊都好多遊客區嘅嘢嘅。咁我就貪得意買咗少少嘅鎖匙扣啦，我覺得都幾 cute 㗎啲鎖匙扣，咁啊掛喺袋度啊 something like that 嚇，幾得意，佢有個胡志明嘅一個旗咁樣㗎，睇下頂帽都係啊，係咪好可愛啊？勁 cute 啦，同埋呢個好似一個越南咁樣戴住個呢啲係咪 bamboo 嘅帽咁樣啊之類，睇下幾可愛，有啷啷咁樣，細細個一個袋度，仲有呢隻同埋呢隻，買咗3隻。咁我都有拍片嘅，到時會分享俾大家啦。我嘅餐廳啊，或者唔同嘅地方景點啦，可以分享俾大家去睇下啦，幾得意！呢3隻嘢就係我嘅戰利品啊，勁可愛啊，係咪啊？耶！咁咧，當地咧有間咧都幾出名嘅有機純棉嘅衫店，佢叫做 Ginkgo 啊。呢個店咧，大家可以喺 Google search 下啦。咁我就買咗一件衫啦，可以一個 T-shirt 咧嚟做睡衣啦。咁都覺得哇好軟熟咯，原來有機嘅棉係好軟身㗎。咁對自己身體好啲啦。有陣時好多衫可能而家出邊做嘅都係 polyester 係膠做嘅。咁我就自己咧其實都中意natural 嘅嘢。咁我呢件我覺得幾軟熟喎，佢係好舒服㗎，買嚟着出街或者喺屋企着，我覺得都幾適合。咁佢係好 cute 嘅，好似有啲越南粉咁樣，見唔到？咁就一個紀念我去咗越南啦。今次呢個胡志明市嘅 trip，咁佢呢件 T-shirt 係幾多錢啊？75萬啊！即係幾多錢啊？等我睇下先，真係唔係好記得佢個價錢。呢件嘢 VND to Canadian，咁話幾多錢啊？40蚊。OK，呢件衫要40蚊。咁我覺得如果係有機純棉都可以試下嘅，佢真係好軟熟喎。咁應該可以有排着咯，我覺得正。係我嘅少少分享啦。咁我諗大致上嘅 snack 咧，俾大家睇睇我嘅真正嘅戰利品咧，就喺晒呢度啦。大家睇唔睇到？哇！就喺呢度啦，咁樣啦。咁我就分享晒我嘅覺得唔錯嘅食物啦，俾大家。咁我都覺得
胡志明唔錯嘅，幾好玩嘅係，不過就係會有少少唔慣咯，開頭。譬如好似都冇乜人講嘅，都係譬如去洗手間唔可以抌廁紙，咁呢個都係一個我諗係佢啲渠可能唔係咁好嘅關係啦，咁完善啦，咁會好唔習慣嘅，真係出到去出邊又好，或者係住 Airbnb 又好，咁呢個係如果你出去住 Airbnb 或者去到 mall 嘅時候會有呢啲事情啦，但係如果你係住酒店嘅話，基本上如果係大酒店就唔會有呢啲咁樣嘅情況㗎啦。同埋 massage 按摩，如果你哋係按摩精嘅話咧，非常之抵，一次按摩可能講緊20蚊加紙就已經可以有㗎啦。咁我都忍唔住去按咗好幾次。你諗下喺加拿大，你按摩一次可能係102蚊咁樣，咁你喺當地嘅話已經可以按到5次咯喎，咁所以係非常之抵我覺得。所以係行得攰攰地又樂意冇嘢做嘅話呢，去揾間附近嘅 rating 唔錯嘅按摩就 good 啦，我覺得。咁過馬路就真係要小心啦，有啲地方係冇紅綠燈嘅話，咁你就記住唔好玩電話，眼神交流，望住慢慢行，唔好突然間衝，因為佢不停啲車係不停咁去噶啦，同埋佢會嗶嗶嗶嗶嗶咁樣嗶你嘅，咁所以 firm 慢慢行，一個唔好突然間剎停或者唔好突然間衝出去 steady 嘅一個速度去過馬路咁樣安全咁就可以啦。好啦，咁我就係我嘅戰利品分享咧就差唔多啦，咁就見咁耐冇同大家傾偈，就想同大家傾下偈啦，亦都分享下我最近嘅情況啦。咁我而家翻咗嚟就已經好努力咁剪緊片啦，亦都有好多好多好多嘅片咧排住隊咧出嚟嘅，咁啊想同大家分享啊，咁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次嘅戰利品分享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，多謝大家 ，thank you，拜拜啦。喺邊度停嘅？先，thank you 啊，多謝大家，thank you 你哋，大家拭目以待啦，好多片會等緊一路出㗎啦。好啦，拜拜啦。